我哋今日要去邊啊？我哋今日而家去緊 Universal Studio。我哋寧願輕輕鬆鬆地去都費事。唔4點半起身頂門。我哋原本諗住4點半起身頂門入嘅，係唔得咯。瞓3個幾4個鐘，然後我覺得真係唔得咯。瞓足精神玩先好玩。我覺得有 fast pass 都有幫助。係。其他一切隨緣啦。哇！呢度有埋 sushi 係壽司郎。係。好似係喎，壽司郎。咁我哋而家就要排隊入場啦。咁我哋 see you on the other side。はぐいまるなる宝石、黄昏の虹のお披露目会にご参加いただき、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哋啱啱睇完個柯南劇場呢一個，希望抽到重要人物。大家幫我睇下係乜嘢？唔係喎，你睇。啊！小蘭。仲有一個。我要噔噔噔噔。柯南。邊個嚟？我唔知邊個，我唔知。我唔知。Let's go to play some ride. 我哋而家玩第2個機動遊戲，真係玩車嘅。飛天翼龍啊，係啊！挑戰成功。我哋啱啱玩完呢個飛天翼龍啦，個頭亂晒。好好玩，大家嚟 USJ 一定要玩呢個飛天翼龍，個離心力係大到傻咗。我哋排緊呢一個 Jurassic Park 嘅係一隻船嚟嘅，定係？你中意啲咩恐龍？我中意速龍，因為佢哋跑得好快。What did he say？咁咧，希望人間咧就我濕身濕得咁勁啦。有羽絨，潛水嘅羽絨。唔係咯，唔潛水噶咯。我哋玩完呢個 Jurassic Park 嘅 ride， I 邊濕撚晒，I 唔撚驚。係濕咗咯，又係勁重離心，好好玩啊！勁好笑咯！我哋玩嘅時候，前面有個女仔，佢係食晒啲水，食晒啲水都成頭笠，成頭濕晒咯。但係佢隔離嗰啲人冇事咯，完全。跟住成病人濕咗，搭係。好似唔
唔係喎，我哋 Express 應該唔喺呢度。我哋咧擺咗個烏龍，所以咧買咗 Fast Pass 咧就唔好排左邊呢條隊啦，要去右邊啦。好，所以 Express 係呢條隊。我哋啱啱玩完禁忌之旅啦，原來都真係幾禁忌下嘅。哇！大推，幾有離心力。有啊，同埋佢會轉到你好暈咯。係啊，會好想嘔，真係好想嘔。係啦。影下相。呢個咧就係 Butter Beer， 好似係嚟到一定要試嘅，但係唔知咧分左邊同右邊兩條隊咯，完全唔知有咩分別咯。One soda and 600 yen. Pizza, of course, okay. 咁咧買完張飛就喺呢一度拎啦。Thank you。哦，就手震添。好飲好飲好飲。落雨真係好煩，完全好似笑咗隻手揸機咁。係咯。哇！呢杯嘢真係好飲，甜甜味，跟住又真係有牛油味。焦糖係咯。好出色啊！呢杯嘢。有啲似真係似嗰啲奶蓋平時飲開，但係佢唔係嗰啲芝士味咯，即係佢係焦糖。依家係1:37，我哋成功入去 Mario 啦。等我補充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啱啱咧係9點鬆啲，9點半之前咧喺個 app 度抽個整理券嘅。咁咧嗰陣9點半揀最近嘅 slot 就係而家啦，1點呢個 slot 咯，所以大家可以有個預算。入去玩富巴挑戰書啦，沿路都有好多呢一啲裝飾擺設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排隊入去啦。我想講頭頂呢嚿嘢真係勁重，同埋壓到你個頭髮係扁晒㗎咯。我哋成功當日預約柯南主題餐廳，我哋呢個套餐價錢係8300 yen 啦。我哋係冇事先喺網上預約嘅。係當日直接去餐廳門口俾錢預約。我會話成個體驗都好好啊，成餐飯就好似一個沉浸式劇場咁樣，所有人就會一路食嘢一路睇專業演員嘅演出。佢哋嘅演出真係好投入，當中仲有好多互動嘅環節，真係值回晒票價啊！如果你都係柯南嘅 fans， 我係絕對十分之推介你去食呢間餐廳，因為成個體驗都真係好好啊！爆你唔會後悔。我哋啱啱玩完呢個 Space Fantasy， 講下感想先。好玩。我原本以為入到去就係睇個太空咁樣，但係冇諗到佢係過山車啦，然後又其實離心力都幾重啊！即係佢篩你出去嗰下，係啊，同埋佢個視覺效果都做得好好咯，真係好似喺
太空裏邊太空穿梭咁樣。但係好搞笑咯，跟住佢就係有4個位啦，但係你係同前面嗰個對望嘅咯，係啊，好尷尬。跟住我哋頭先即係上波啊，或者等入去嘅時候就望住對面隔離啲人，跟住就勁尷尬喺度 say hi 咁樣咯。佢係喺你出其不意，你以為仲未開始，喂準備開始嘅時候就篩咗你出去，係好玩，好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 Mario Closet 咯，真係㗎？係啊！哎呀，我哋嚟租咗。咁等我喺呢度好簡單咁交代下發生咗啲咩事啦。我哋就係喺佢接龍之前好成功咁樣排咗隊，但係我哋真係開心得太早啦，又點會咁順利啊？哇！個頭好彩，我哋玩咗，然後咧，我哋就9秒9跑咗過嚟 Donkey Kong 玩我哋最後嘅一個 ride，因為今日係收8點，所以我哋啱啱好接龍前排到隊，好彩啊！好啦，咁多位，其實我哋頭先係 bad trip 嘅。我哋頭先咧排個 Donkey Kong 啦，佢突然同我哋講話故障，然後請晒我哋走咯。但係就每人補償1張 Fast Pass， 嗰陣時已經係到閉園嘅時間啦，所以其實嗰張 Fast Pass 係冇鬼用咯。我哋再問嗰啲員工啦，佢哋就話係要你再額外買多張 Universal Studio 嘅飛，再入去，再用嗰張 Express 卡咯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就排到8點啦。我哋 book 咗間餐廳9點，咁我哋就極速跑喺呢一個 USJ 跑咗去地鐵站，跟住就揾呢一間 book 咗嘅餐廳。咁而家咧就都幾舒服嘅，即係佢係咁樣好 private 嘅一間房仔。